義人與惡人嘅對比。今朝去睇一段嘅經文呢，係箴言12章8到9節。呢段經文呢，其實係好似又明，好似又唔明。經文就係咁樣講：人按住自己嘅智慧得稱讚，心中邪僻必被藐視。被人藐視嘅，但有自己嘅僕人的，或者係譯住有自己嘅工作嘅，勝過妄自尊大、缺乏食物。所以呢啲嘅箴言呢，其實都係要花時間去思考嘅。香港人呢係好鍾意去比較嘅，或者可以咁講，呢個政府呢，好多時我都發表一啲咩10大財富或者10大嘅經濟好多個排名嘅。我都其實間唔中會留意呢啲嘅排名。咁其實呢啲排名呢，其實意義不大嘅，其實可以咁講。亦都有佢嘅意義嘅，因為排名嘅基礎係點樣統計嘅呢？咁就好多時我哋都冇留意，我哋淨係睇咗個標題，跟住睇下自己呢嘅香港人呢，或者香港呢個地區呢，排緊第幾咁樣。咁呢啲都係我哋好留意嘅。咁就但係其實聖經所講呢，稱讚係嘅含義呢，唔係基於你嘅排名嘅，唔係基於你嘅血統、社會地位或者身份嘅。每年都有咩勳章嗰啲去頒佈嘅，嗰啲嘅稱讚呢，只係一啲可能係一啲嘅政治嘅酬庸啦。當然不排除其實係真係有一啲人呢係需要或者係被稱讚嘅，例如消防員嘅犧牲或者一啲低下層被稱讚。其實我覺得應該特別留意呢一啲，而唔係嗰啲因為政治或者係社會地位、財富然後被頒一個嘅獎俾佢。咁呢個都係唔等於事實嘅。咁所以智慧嘅稱讚呢，其實有佢自己更深嘅層次。我哋睇一個人被稱讚呢，其實係基於一啲嘅事實，基於一啲佢所做嘅倫理屬靈，或者係如果我特別基督徒呢，佢究竟係咪基於因為敬畏呢個天地萬物嘅上帝，以至去做出一啲嘅行為或者佢基於上帝嘅知識智慧，佢能夠做得嘅一啲嘅判斷力。咁呢都係我哋需要考量嗰個被稱讚背後嗰個含義喺裏邊。所以真正嘅智慧呢，其實有3個層面。嗰個人對上帝嘅認識，以至佢能夠喺生命嘅裏邊活出嗰個真正嘅真正嗰個實踐，同埋我哋會睇佢嘅言行實質上係咪表現出一個良善同埋有真實品格嘅人。所以乖謬嘅心呢，同樣呢個聖經就係講啦，有啲人呢係扭曲咗佢個思想。所以我睇過一出韓劇呢，我都忘記咗佢一個好經常重複嘅句子。佢話係一啲嘅事實嘅被扭曲呢，其實我哋整個生命都會被扭曲。咁我覺得呢句説話都有意思，因為我哋實在社會裏邊好多個事情呢，係被一啲乖謬嘅想法一啲嘅政治嘅操弄呢，係被扭曲。所以好多人嘅生命同樣係被扭曲嘅思想、欺騙嘅言語、不義嘅行為，
其實我哋喺呢個社會裏邊呢，喺呢個世界裏邊呢，我哋睇到充滿住呢啲，所以好多嘅生命係被扭曲。我睇過好多嘅報紙呢，就好多個標題或者 YouTube 呢，就點解香港人有錢？其實香港人真係好有錢㗎喎，但係佢哋唔會冇呢個錢多呢，其實去到某一個層面呢，反而引到呢係唔快樂，因為佢被金錢呢成為佢嘅主人，佢亦都成為金錢嘅奴隸，所以香港人係好有錢，普遍啦，我覺得係但係幸福嘅指數係排名第88，原因有好多，咁大家自己去思考。財務嘅自由係海市蜃樓，我睇最近個幾月前睇一份 article 咧，文章就係話好多時我哋話咩財務自由，究竟幾多錢先夠呢？咁呢啲完全係一個海市蜃樓，幾多錢都唔夠。如果你唔知足嘅話，巴菲特我哋好多時話佢有賺錢嘅智慧嚇，咁我都覺得係佢有好多嘅格言呢，佢都有箴言嘅喎，巴菲特嚇。咁我就喺呢度唔重複嚇。咁但係佢有10個箴言嘅，即係佢話唔好揮霍無度嚇，唔好孭高嘅利息嚇，等等。其實呢啲都係佢一啲嘅對金錢上邊長線嘅一啲真係投資而唔係投機。所以當我哋睇呢句箴言嘅時候呢，佢話好多僕人呢係被輕視嘅，佢係僕人啊嘛，喺古代嘅社會裏邊呢，一個被輕視嘅僕人，社會冇地位嘅，唔被看重嘅，但係佢有實質嗰個嘅財富，佢能夠呢活在響佢自己嗰個實質嘅工作上邊。雖然被人輕視，但係佢絕對不是一個貧窮人。所以其實真正嘅富足唔係真係財富，而係佢有實質能夠發揮到佢自己嗰個嘅才幹。雖然係一個僕人，看似卑微，但係實質係富足。最近我睇一個 Facebook 咧，佢就寫咗一個生命嘅程式生命快樂嘅程式咁呢度咧唔係基於聖經嘅，但係我覺得都有佢嘅意義喺裏邊。咁佢每一個咧有10個嘅圖咧，我 cut 咗落嚟。不過咧我就唔係喺度想重複咁樣講。佢話快樂其實我哋成日喺聖經所講嘅喜樂，快樂咧其實同喜樂係有分別嘅。佢話快樂咧係基於你有健康，基於你有財富，基於你有好嘅人際關係。咁佢跟住就講咩叫健康呢？就係我哋食得瞓得，同埋咧做運動。咁呢都係基礎。而做運動又係點樣嘅運動呢？咁佢一步步去話俾我聽。我覺得佢有意思嘅，但係係欠咗一樣嘢。呢個關係呢，其實亦都係我哋同人、同神同埋同自己嘅關係。除咗健康，有適量、適當嘅財富唔好太多，好似箴言第30章所講呢，太多你係會忘記咗上帝，少你就會去偷咁呢啲都係我哋需要好好嘅思考。自尊卻缺乏食物嘅警示，好多時候呢，有好多虛假嘅榮耀喺我哋身上。上次我哋講到呢，人哋嘅讚賞呢，我哋要小心，因為會帶嚟一啲好虛假榮耀、自我嘅膨脹。實質嘅貧窮呢，我哋都要思考，究竟我哋係靈裏邊貧窮啦，定係我哋實質嘅貧窮？我睇過一個 article 呢，係一個講到窮人與富人相差240分鐘，即係44個鐘頭啦。咁佢呢就係講到
一啲富足嘅人咧、富有嘅人咧，同呢啲窮人，佢哋唔係因為學歷嘅差距喎，佢有一個重點嚇，唔係因為學歷嘅差距，唔係因為起跑線，而係佢哋生活同埋生命嗰個嘅態度啊，懶惰啦，或者係唔學習啦，或者係唔善於紀律啦，同埋運用時間啦。咁呢本書都係有趣嘅，但係提醒我哋呢，其實我哋點樣能夠用好我哋嘅時間？大家都係有24小時，但係原來窮人同富人呢係相差240分鐘。實質嘅虛名實質勝過虛名所以樸實嘅富足同埋實質係勝於響外表裏邊嘅炫耀謙卑係勝於誇大聖經有好多地方呢，馬太福音、雅各書、箴言13章、路加第14章呢，同樣提醒我哋真正嘅智慧同埋真正嘅富足係點樣。